係，你介紹下你自己啦。早晨，弟弟先生你好，我叫做Rahmawati，我今年25歲，我結咗婚，我信會教，我讀得高中畢業，我有一個細佬同一個細妹，我爸爸媽媽做間店，我有經驗喺雅加達3年，我老闆叫做Ani Dadai，我老闆屋企有3個人，弟弟先生同小朋友，我照顧小朋友。係，小朋友幾多歲啊？小朋友1歲。小朋友1歲啊？係啊。個 BB 嚟個噃，湊 BB 啊？係啊。OK，咁你講俾我聽，喺老闆屋企，你每一日喺屋企做啲乜嘢咧？清潔屋企，洗衫、晾衫、買餸、煮餸同照顧小朋友。OK，咁你頭先話去買餸，咁你點知啲魚係咪新鮮啊？啱會整啲。魚會啱啲。係。冇臭味。係。點解你想去香港做嘢咧？因為我要揾錢俾我嘅人同我自己。OK，咁你識煮咩餸啊？我識煮餸啊。煮咩餸咧？買炒菜、蒸水蛋、蒸魚用檸檬、蒸魚用蒜泥豆豉、煲雞紅蘿蔔粟米凍。OK，咁照顧BB 最緊要係乜嘢啊？你照顧一個1歲嘅小朋友係咪啊？係啊。最緊要照顧佢要最緊要乜嘢咧？係啊，我幫小朋友沖涼、換衫。係。食佢多啲，準備佢食佢佢玩。你煮餸叻唔叻㗎？係啊。你煮餸好唔好食㗎？食。好食啊？好食嘅，好食。OK。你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唔食豬肉。OK。咁如果你做錯嘢，太太好嬲啊，咁點啊？我唔駁嘴。係。我唔可以駁嘴。我講對唔住。係啦，啱啦。如果你喺廚房煮緊餸，太太叫你啦，咁你點啊？你煮緊餸喎，係咪？咁太太叫你咁點啊？我會熄火。係啦，你要熄火先，係咪？係啊。你怕唔怕狗㗎？我怕狗。你怕狗㗎？係啊。食唔食豬肉啊？我唔食豬肉。你唔食豬肉啊？但係我信會狗。OK。你放假唔係放星期日得唔得啊？得。冇問題啊？冇問題係啊。咁得啦 ，OK 啦。